下次你要去的话，我们去。这个好闷吧，还是？
那我们到这里。完整的流解式，多谢大家。
有兩秒兩秒，一秒 OK 啦，不過你咩都冇 OK。好，依家就一個關於想像魔術。咁關於想像魔術就係咁。咁其實對於想像依家嘢，就算頭先嗰位小姐借出嚟嘅100蚊，佢只要想像嗰兩張20蚊，加埋嗰兩張10蚊，其實係2張100蚊，咁你就可以落去用噶啦。OK， 你明唔明？因為其實魔術教係教你嘅 ，OK？ 唔明唔緊要，好。咁我最後玩多一個魔術，希望可以教到大家係咩咧？呢個魔術有啲蝕底嘅，對觀眾嚟講 ，OK？ 係咪？係啊，對觀眾嚟講有啲蝕底係咩咧？有冇觀眾可以借2張10蚊紙俾我？咁我可以將變成1張銀紙俾翻佢，係2張變1張，我呢個比較蝕底嘅一個魔術，2張變1張。OK， 有就快攞上嚟啦，2張變1張啊！好蝕底噶，講完呢個真係蝕底噶。誒，呢個字誒又係你啊？你乜仲未走咧 ？OK， 唔緊要。誒，2張變1張，我第一次係，我2張10蚊紙就得翻1張嘅啫喎，都冇問題。好 ，OK， 唔緊要。呢個字係咁上魔術師，咁我先都履行佢嘅承諾，2張10蚊紙，即係對接，對接，再對接，再對接。呢個時候再搖一搖。你個2張10蚊紙慢慢行之上面有少少變化，會變咗張粉藍色嘅100蚊紙，多謝大家。哎呀，小姐咪你噶，咪你噶，打俾上邊嘅小姐先啦。一俾錢幫我試一樣好危險嘅嚟嘅 ，OK？ 佢有好大嘅勇氣先可以做到呢樣嘢。OK， 唔該曬，打俾上邊嘅小姐，快咁幫我對咗位置，我哋嚟幫我試下咩，多謝大家。專業果然是不同的，跟你簡直就是兩個不同的層次來的。我想不是兩個不同的層次，只可以說我和他是不同的老師。我知道你走的是搞笑路線的，是不是？不如我們有請這麼多位嘉賓呢，可以去參觀我們的攤位，好不好？跟著我們的同事去參觀我們的攤位。但是呢，我們會有請歐山會留步的，因為等陣會有一個很重要的任務交給他的。接下來呢，我們都會繼續為大家帶來歡樂的，我相信大家都會很喜歡這件事。抽獎啊，當然啦。接下來就是大抽獎的環節，提提大家，如果你們還未將你們的遊戲抽獎券放入抽獎箱的話，就要快一點，因為4點我們這個抽獎箱就會收賣了。咁跟住落嚟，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將我哋啲禮物放去。好，咁節目咧有啲調動。咁我哋源源不絕啊，節目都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哋會有請。咁我哋繼續我哋舞台表演啦，我哋有請陳皮皮。小姐上台為我哋獻唱兩首歌曲，有請陳小姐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哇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好適合啊我哋戶外活動啦。咁我哋好多親子活動，適逢今日亦都係父親節，係咪啊？咁非常之貼切我哋呢個幸福家庭月嘅主題，係咪啊？多謝你哋先，送首歌俾大家。一张张漂亮婚纱上，连眉目都似再不亮。改天地如何来一张，该很理想。多么想也未敢多想，为何幸福要像这样？看得上搭上二班车，怎么勉强？想到这么理想，以后我与你需要慢慢唱，怎么定能碰上爱到永远没有漫长。想到这么理想，注定有劫数破坏甜梦一场，下次
越难碰，所以觉得珍惜我俩。想分享你的忧伤，然后便我也没对象，心里也未能否空口讲理想。多么想也未敢多想，为何幸福要像这样？敢不想独上你单车，怎么勉强？想跟这个理想，以后我与你岁月漫漫长，怎爱定能碰上？似乎难碰上，越觉得珍惜我俩。Hello， 你好。想得这么理想，以后我与你岁月漫漫长，怎确定能碰上爱到永远没有？想得这么理想，注定有劫数破坏甜美一场，假设亦难碰上，越觉得珍惜我俩。以后我与你岁月漫漫长，怎确定能碰上爱到永远没有半场。这么理想，注定有劫数破坏甜梦一场，那是别难碰上，越觉得珍惜我俩。Thank you， Hello， 多谢你哋嘅掌声先。哇！我見到好多好聰明、好醒目噶，帶曬風扇啊咁樣嚟係嘛？又有嘢食，又有水飲咁係嘛？咁好開心喎！其實一齊有啲家庭活動啊咁樣咧，係對親子啊、對各方面嘅感情都會好好多噶。接著嚟咧，今日天氣咁好啊，送首《千個太陽》俾大家，等大家嘅氣氛越嚟越高漲，好唔好啊？心轻后又再逢，就算离开过。哇！好多谢啊，有 fans 啊嘛，多谢你。跟心声同行，弹出一首如火的爱歌。再见面和我歌，沿途匆匆的飘过，情苦都许多，风波需各自去坐，而两心未分过，心苦恨是友谊，是太阳穿过。
闪出光。若然开心开了，请你原谅。明天不管将会如何，晴天阴天仍高歌这歌。从不懂解释我为何，在你有爱来寻到火，由匆匆的飘过，何苦都许多，去过需各自去坐，而两心未分过，心轻巧是有意，是太真，是这一个无人可吹得熄火太阳。好啦，要唔要 encore？ 俾掌声好唔好啊？多谢多谢，接住落嚟送多一首歌俾大家，《海阔天空》。识唱嘅朋友可以跟住一齐唱，好唔好啊？咁祝愿我哋未来嘅澳门一样咁繁荣，一样咁海阔天空，祝大家家庭幸福。今天我寒夜里看雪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。风雨里错过，雾里分不清雨中，天空海阔，你与我可改变多少次。在冷眼与嘲笑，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。一生怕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天空海阔，你与我可会变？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，爱自由。情影中，天空海阔，你与我可会变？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，爱自由。
人都可以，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有抽獎環節喎，大家一定好開心係嘛？唔該曬，唔該曬陳喬喬小姐。啱聽完佢唱歌咧，真係尤其是千個太陽，真係好應今日嘅天氣。係啦，咁跟住嚟咧，我哋都會跟住落嚟咧，我哋都會有請到韓偉副局長為我哋頒發紀念座。我哋有請韓偉副局長為我哋頒發紀念座嘅，亦都請到陳喬喬小姐咯。和阿蚊的魔術師人們，有請兩位。韓偉副局長留步，跟住落嚟有請韓偉副局長為我哋抽出大抽獎嘅一啲得獎嘉賓。咁我哋有請我哋工作人員啦，將我哋抽獎箱同埋抽獎券放到去台上邊嘅。咁首先我哋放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有六個嘅印章嘅抽獎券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先將呢啲抽獎券放落去先。
最後一首歌啦，我哋呢首歌可能好多人都識唱嘅，叫《Zombie》，希望大家中意。
Thank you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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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ank不如一齊介紹一下你哋嘅樂隊成員啦。咁我哋嘅隊長啦，頭先打鼓嘅就係 Kelvin 啦，咁跟住彈 bass 嘅就係 Raymond 啦。隊長 Kelvin， 彈 bass 嘅係 Raymond。係啦，咁跟住彈 keyboard 嘅係細榮啦。細榮彈 keyboard 嘅。係啊。咁仲有你自己咧？我叫阿雷啦。係啊，雷。咁啊，我知道咧，你哋係一班好有夢想嘅年青人啦。你哋基本上咧就係希望透過咧呢個舞台啦，或者同埋你哋玩音樂嘅熱情啦，可以將音樂咧分享俾我哋現場嘅朋友嘅喎。咁其實咧玩音樂咧，有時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困難噶嘛。為咗夢想啦，有時都會唔知道應唔應該繼續堅持落去嘅。有冇啲説話想俾我哋現場嗰啲中意音樂嘅年青人？如果你哋想發展音樂嘅話，有咩要繼續去做咧？有冇啲咩説話鼓勵下大家咧？最緊要唔好放棄咯，唔好放棄。俾掌聲佢哋，係啊，冇放棄，冇放棄。咁我哋現場嘅朋友再俾一次掌聲，鼓勵一下我哋新啲新嚟繼續玩音樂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曬，多謝曬，多謝曬。誒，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我身邊呢位朋友咧，唔同咗喎，同我嘅夥伴唔同咗喎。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夏至音樂日咧，其實係一個咧，一直至到夜晚九點半嘅一個音樂嘅盛宴啊，所以咧，我哋不停咁有唔同嘅 band 隊啦，有唔同嘅音樂人嚟呢度咧，同大家表演啦，同時咧，亦都有唔同嘅司儀喺呢度咧，為大家講笑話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啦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知道夏天比較熱啊，大家係咪都需要少少冷笑話咧嚟微涼一下？咁我知道我身邊都會拍檔咧，佢講冷笑話咧就好爛嘅，保證咧一陣秋風吹過咧，令到大家吹得幾咁涼爽嘅。哇！你叫我講冷笑話，真係唔好講笑啦，真係。係，我想問一問現場嘅朋友，有幾多人知道夏至音樂日呢件事㗎？係咪遊客朋友多啲啊？不如咁啊，澳門嘅朋友舉一舉手好唔好啊？澳門嘅朋友。好嘢。咁啊，嚟自外地嘅遊客咧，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？都幾多喎？有冇去咗啲咩地方玩先？有冇睇過澳門嘅音樂嘅節目啊？咁咧，你哋就唔使驚，因為咧亦都唔會走寶啊！我哋今日現場咧有好多唔同嘅 band 隊咧。嗱，頭先我哋表演嘅好多隊 band 隊咧，其實咧都係我哋本土嘅音樂嘅我哋音樂嘅隊伍啦，亦都佢哋帶嚟咗好多有佢哋自創嘅音樂，亦都有佢哋咧。改編啦，編曲音樂嘅喎，係咧，或者係 cover 一啲可能現家比較流行嘅歌曲啦，咁係即係一個平台俾大家去發揚咧嗰個音樂嘅精神咯，我覺得幾好噶，即係分享音樂嘅一種熱誠啊。係啊，其實咧佢哋仲有好多種唔同風格同埋唔同類型嘅喎，咁咧我哋喺台側呢一邊咧就已經有好多嘅介紹啦，就係包括唔同嘅 band 隊啦，咁同埋咧我哋今年夏至音樂日咧。好特別啦！我哋仲有另外一個比賽咧，就叫做我哋一個 YouTube 嘅音樂300秒嘅活動喎。咩嚟嘅咧？有冇年青人有睇開 YouTube 噶？都有嘅。好多人都有睇嘅。係。咁你有冇睇 YouTube 咧？有啊，平時都睇開 YouTube 嘅，睇啲影片啊，睇一啲即係音樂節目啊咁樣咯。係啊。我哋年輕人個個都會睇 YouTube 噶。嗱，應該咁講啦，我哋透過網上嘅平台咧，其實可以將音樂咧可以分享俾更加多嘅人啦。令到更多人認識我哋澳門嘅音樂人啦，亦都令到更加多人認識到唔同嘅音樂嘅喎。係啊，咁好似以前咁咯，我諗翻起我細細個，即係好耐好耐以前咧，即係聽我爸爸講咧，即係講起話佢哋聽音樂嘅係黑膠唱片啦，變到後屘咧就到嗰啲收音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到後屘就升級啦，就 CD 機啦，係跟住仲用 Walkman 啦，帶住隨身聽啦，係。哦，係啊，跟住仲有 MP3 啦，好多好多其他噶。我想講點樣聽咧，都唔夠我哋現場聽咁正噶啦。我哋馬上咧就要歡迎我哋跟住落呢隊 band 隊，為大家帶嚟一個現場嘅表演。佢哋係一個非常之有正能量嘅一隊 band 隊。我哋一齊俾啲掌聲歡迎 Live Band。大家好，我哋係澳門扶康會 Live Band。首先帶俾大家第一首原創，是我哋嘅第一首原創歌曲《平衡》。
你数周一万，用真心意照料你，使我更了解，令你可告别昨天依赖。我声去数除当天的那些不快，别要怨恨自己，竟地着这眼泪。假使失去，便要再负罪。用我发自内心记录着这故事于世间里，然后向你告知，你我一起同心去欠力关爱人间一切困惑恼，统统都分开，勇敢牺牲，全因你那份慷慨，同一天共心伴唱，用这歌将心声抒发，宁要在世间尽显精彩。我话你知，快乐源自心内，若天色转暗，亦不需要暗暗悲伤。我或有天会另有新希望，互相牵手信念，将这缓河帮开创。别要怨恨自己，经历着这眼泪。假使失去，别要再苦追。用我发自内心记录着这故事于世间里，然后向你告知。你我一起同心去协力关爱人间一切困惑，通通都分开，用一世信全因你那份慷慨，同一天同心伴唱，用这歌将心声抒发，宁要在世间尽显精彩。今天起起将这歌乐理放去演唱，歌中心的花芒你的手，你的歌唱是有共情，这一分钟只能你我一起同心去协力关爱，同心一致创造未来，以歌声将一幕打破，让梦